大家好，歡迎收睇翠怡地產嘅 channel， 我係 Helly 啊。咁我哋今日咧嚟到珠海市中心，相信好多港車北上嘅朋友咧，見到呢個環境咧，感覺到非常之熟悉。冇錯啦，我哋咧就喺珠海市中心最大嘅商業體華發商都啦。咁可以望到咧呢邊嘅飲飲食食非常之多啦，有元氣壽司啦，同埋我哋香港好出名嘅翠華餐廳啦。咁生活喺呢邊可以話係真係非常之方便啦，衣食住行樣樣齊喎。咁呢一邊嘅交通咧都非常之方便啦，去到環宇城九洲道啊，同埋富華里咧都非常之近，15分鐘之內嘅一個商業圈啦。咁亦都可以睇到，咁我哋呢邊咧後邊就係一啲20幾年前嘅一啲舊樓啦。咁二手咧佢都賣到成2000幾一尺喎，而且咧佢已經係得返二手樓啦，賣得都差唔多啦。咁我哋今日咧有一個單位咧係新嘅樓盤嚟嘅，係一個新嘅4.0住宅，咁都係一個智能家居啦。佢嘅單價咧去到2000蚊一尺，比呢種二手樓舊樓咧仲加平，而且實用率非常之高啊，去到8%嘅。咁佢嘅月供咧都係5000零蚊啦。然之後佢嘅一個成個整體嘅感覺咧，好高端咁我哋去單位去睇睇先。Hello 大家，咁我哋而家嚟到樓盤啦。咁呢個樓盤嘅名咧就叫華發天使啦。可以望到左邊咧就係我哋嘅入戶大堂啦，非常之氣派啊，有成9米高噶。而且定時咧仲有阿姨會同我哋做清潔啦，維護我哋園林綠化啦。咁講到園林咧，呢一個成個嘅設計咧就係一個東南亞風嘅設計啦。咁呢一個樓盤咧自帶5000個方嘅高端會所，嚟睇下有啲咩設施啦。咁鏡頭轉一圈翻過嚟咧，同我哋過嚟呢邊睇睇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售樓部嘅會客區啦。咁平時咧我哋業主亦都可以喺呢邊點個咖啡落嚟嘆下茶都可以噶。咁過到嚟呢邊咧，就係我哋嘅會所嘅區域。咁呢邊咧就係一個私人嘅宴會廳啦。咁平時咧想約啲親朋戚友或者朋友過嚟搞 party， 又唔想喺屋企大搞咧，就可以喺呢一度提前預約管家就可以使用啦。呢度可以坐到10幾人嘅位啊，非常之氣派啦。提前預約管家就 OK 噶啦。咁呢邊咧仲有麻雀台啦，可以約埋啲朋友一齊打下麻雀。呢邊就係一個休閒嘅區域啦。咁過到嚟呢邊咧，就係我哋嘅室內恆溫泳池，可以望到呢成個泳池咧做得非常之好睇啊，一個度假咁嘅風格啦，而且佢嘅1年4季都喺度使用嘅，而且佢日常嘅水溫咧係維持到25到26度嘅，咁冬天咧佢係28度左右啦。咁平時你喺度游完水就可以喺呢度 hea 一 hea， 其實喺度打個卡影下相都非常之有感覺嘅，做得非常之高端啦。咁過嚟呢邊睇睇，我哋去睇下佢嘅淋浴間其他嘅設施。佢成個玻璃都係落地玻璃，可以望到佢嘅景觀咧非常之好啦，而且成個泳池咧都唔會昏昏暗暗嘅，非常之靚啊。咁嗰邊係淋浴區啦，咁嚟到呢一邊咧，就係我哋嘅健身房嘅區域啦。咁我哋嘅健身房嘅區域咧係做得非常之齊全嘅，咩設施都有賣嘅。咁平時無論係收工抑或者係想 relax 一下，咁就可以喺呢度做 gym 啦。可以話每一樣都非常之齊全啦，咩跑步機練肩練腰乜都有晒。咁成個會所嘅設備咧都做得非常之好啦。咁我哋睇完呢一個會所嘅設備咧，我哋上個單位睇睇先。Hello 大家，咁我哋而家嚟到空中花園，都係想同大家提一睇講講。咁呢度咧就係一個無邊泳池嘅一個設計啦，非常之靚，好似東南亞嗰種好似旅遊咁嘅感覺啦。去泰國旅遊就好多呢啲咁嘅懸崖酒店就有呢啲咁嘅泳池啦，設計得非常之好啦。咁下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高端嘅會所啦，頭先見過啦。咁對面嘅山景咧就係我哋嘅將軍山嘅一個山景啦。
而且我身後咧就係我哋等等要去睇嘅樓盤，咁成個空中花園咧，佢嘅綠化率做得非常之好啊，滿滿嘅負離子，感受起身咧，佢嘅風又大啦，非常之健康啦，生活喺呢一度。咁可以見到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嗰個單位啦，咁佢樓下咧做嘅一啲兒童嘅娛樂設施咧非常之多，呢邊就可以見到啦。呢邊咧就係一個兒童嘅閱讀嘅區域啦。咁平時咧你唔好睇佢係開放式嘅，但係佢入邊咧都有空調噶，佢做咗好多類似咁樣嘅設計啦。咁呢一邊係兒童嘅玩樂嘅區域啦，咁嗰邊咧就係一個讀書區啦。另一個區域咧係遊湖區，非常之人性化。咁我見好多寶媽都會帶 BB 過嚟呢邊玩啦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樓宇嘅大堂啦。咁呢邊平時咧亦都可以喺度坐下 hea 一 hea 啊，飲下茶。佢成個環境做得非常之靚，而且又通風喎，根本都唔需要話要空調啦。而且嚟到嚟大堂呢一邊咧，佢係一個人面識別嘅。咁只要識別好啦，人面識別咧就可以開門啦。你都唔需要去掂佢，佢就直接開門俾你。而且佢成個大堂嘅設計非常之豪華。咁嚟到呢邊咧係做咗兩副電梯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上個單位去睇睇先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咧上到嚟單位啦。我哋今日要睇嘅咧就係兩個單位啦，一個99個方，一個120個方。我哋首先咧嚟睇下99個方嘅先。咁佢係做到3房2廳兩衛，一個精裝修豪裝交付俾你嘅。對標嘅咧就係華發灣仔1號嘅交樓標準啦。咁首先嚟睇下呢成個咁長嘅過廊咧，完全係屬於你嘅，係你嘅。咁入到嚟咧，我哋係一個全屋嘅智能家居啦，係華為嘅一個智能系統嘅。咁佢嘅公共監控咧係可以見到公共嘅區域啦、泳池啊，同埋頭先我哋見到嘅兒童啊、遊玩區啊，咁就可以遠程去監控到我哋嘅小朋友啊，係有冇貪玩啊，可以遠程咁樣監控到啦，亦都可以連我哋嘅手機啦。咁大熱天嘅時候可以提前開好嘅空調啦，冬天咧就可以開好暖氣，十分之智能，係全屋智能家居。咁入到嚟咧，可以見到我哋嘅鞋櫃咧，亦都同我哋做好埋噶啦，十分之貼心啦，做得。而且呢一邊咧有一個非常之人性嘅區域，就係佢同我哋做咗一個好深嘅櫃啦。咁平時我哋有運動習慣啦，我哋嘅運動器材咧都係放喺呢度噶。而且對標其他嘅豪裝咧，其實呢一個做得非常之大，佢嘅空間容量。咁入到嚟咧，我哋左手邊咧就係一間客房啦。咁亦都可以按照自己嘅設計咧，做成一個電競房又好，娛樂室亦都好。咁可以見到佢嘅落地窗咧，係望晒成個園林嘅景觀啦，十分之開揚嘅。咁呢度咧，佢嘅標配咧係隔離空調啦，帶埋一個新風嘅系統啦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陽台啦，改裝成一個家政室啦。咁上邊空缸，下邊咧就係洗衣服啦。成個區域咧都非常之大，用起身非常之方便噶。咁再過到嚟呢邊就係我哋嘅餐廳啦。咁呢邊係我哋嘅一個公共嘅洗手盆啦，同埋一個乾濕分離嘅工位啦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長輩房啦，做咗一個3邊落床嘅設計啦，同埋可以做一個到頂嘅衣櫃，亦都可以望到我哋嘅山景非常之開揚啊！成個景觀可以望到今日嘅天氣亦都非常之好。咁佢呢邊咧係做咗3間房，每一間房咧都係分隔得好開，唔單止係一個飛機弧形嘅一個設計啦，可以互不打擾啦。咁呢邊嘅客廳咧十分之大，有5米半嘅開間。而且係落地玻璃嘅設計咧，可以望到超級開揚嘅山景啦，非常之靚啊！人室咧有晒啦，因為有咩啊？有靠山啊嘛。咁過到嚟呢邊咧係一個開放式嘅書房啦。佢呢度撥開佢坐喺呢度望住呢個景觀，真係辦公都舒服好多。咁後邊呢個區域咧，我哋可以放我哋一啲珍藏品啊。
擺喺呢度十分之美觀。咁過到嚟呢邊咧，就係我哋一個半開放式嘅廚房啦。咁如果我哋有一個顛鑊嘅習慣啊，中式去烹飪咧，我哋可以拉翻呢個推拉門啦，就可以防止油煙亂咁竄啦。同埋如果係打開咧，就係一個開放式嘅一個島台啦。仲有我哋嘅三件套咧係方太嘅，同埋消毒櫃咧亦都係方太嘅。佢嘅櫥櫃咧係歐派嘅。咁同我哋做好埋呢個移動嘅插蘇啦，消毒櫃、洗碗櫃亦都有埋。而且最貼心嘅咧就係同我哋做好埋呢個涼霸啦。咁夏天炒餸咧就唔驚會熱啦。咁我哋再嚟睇翻我哋嘅主人房啦。270度嘅景觀面咧，可以望晒成個山景啦，做晒一個三邊落床嘅設計。咁我哋嘅飄窗咧係 book 咗一半嘅，所以咧成個空間咧都顯得十分之大嘅。咁呢一邊嘅衣帽間嘅區域咧，亦都係全贈送嘅，同埋我哋嘅套廁咧係做咗一個3分離嘅一個設計啦。咁我哋呢一個99個方嘅戶型咧就係咁樣啦。咁我哋再去睇睇112嘅方嘅。咁我哋而家睇完99個方3房2衛嘅單位咧，嚟睇下呢一個112個方嘅4房單位啦，亦都係一個精裝修嘅設計。咁亦都係噶，呢一個入戶過道咧，全部都係贈送俾你嘅，自己想點 design 就點 design。嚟入嚟睇下我哋呢一個戶型啦。咁可以講呢幾個戶型都係一個蜻蜓式嘅戶型啦，咁長嘅過道啦，同埋兩邊嘅分區啦，咁亦都係有我哋嘅全屋智能系統華為系統嚟嘅，咁可以頭先講嘅監控啦，亦都可以親朋戚友上嚟啊，亦都通過呢一個去 send 個鏈接俾佢，就可以自己上嚟噶啦。咁全部嘅鞋櫃同我哋做好埋，唔同嘅係咧，我哋左手邊咧係一個陽台啦。咁如果個陽台唔封咧，望出去嘅景觀非常之開揚噶。咁嚟左手邊咧就係我哋第一間客房啦。咁我哋亦都可以做成書房啊、電競房去使用，望出去嘅景觀亦都係非常之開揚噶。咁我哋做嘅係4房啦。咁呢間房同其餘嘅3間房分開嚟咧，如果做成電競房咧，就一個動靜嘅分區啦，就唔會互相打擾啦。咁呢邊就係我哋一個公區啦。係一個外置嘅洗手盆啦，咁使用起身咧又唔會打膠啦，非常之方便噶。咁佢嘅一啲設備咧都非常之佢嘅膠標非常之高啦。我哋嘅水龍頭啊都係有個科勒嘅牌子啦，或者係同檔次品牌嘅馬桶咧都係高端牌子嘅，咁係對標我哋灣世1號嘅高交付標準啦。咁入到嚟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南北通嘅一個成個客廳嘅設計啦。一個大橫廳加一個大樹廳嘅設計，咁落地玻璃十分之開揚啊！坐喺呢度可以望到將軍山嘅山景啦，亦都可以望住我哋成個園林嘅景觀啦。下邊就係我哋頭先嘅下沉式會所啊，同埋呢個好似懸崖泳池咁樣嘅無邊際泳池啦，非常之靚啊個景觀。咁瞓喺呢度 hea 啊，或者睇電視啊，望一望個景觀，都可以放鬆下我哋嘅雙眼啦。咁佢嘅中央空調咧，亦都係格力品牌嘅啦，仲帶埋嘅新風系統，吊頂咧亦都做得非常之好，係一個扇形燈嘅一個設計啦。咁我哋呢邊嘅中西結合嘅一個廚房啦，頭先都講到啦，呢啲都有嘅，而且係3件套啊，都係高端嘅牌子啦。咁仲有我哋嘅洗碗機啦。咁頭先咧仲爭咗一個冇講到，就係我哋。佢仲送埋淨水器啦，同埋熱水器都同我哋配備好埋，同埋燃氣咧同我哋裝好埋噶啦，所以完全唔使擔心。基本上買埋家私電器咧就可以直接拎包入住噶啦。咁過到嚟呢邊咧就係一個餐廳嘅設計啦，可以坐到6到8人位啦，而且係同我哋嘅廚房啊相連啊，咁呢個互動性非常之強。而且呢邊咧係一個飄窗嘅設計，咁食完飯咧 hea 一 hea 亦都可以望住出邊嘅景觀啦，十分之舒服嘅，好舒適。咁我哋嚟睇下我哋嘅休息區呢邊啦。休息區咧做咗3間房啦。咁首先就係呢一間房兒童房，其實佢嘅空間咧亦都非常之大嘅。咁 BB 仔使用啊，或者係兒童使用都非常之足夠噶啦。佢每一間房咧都同我哋做到四四正正喎。而且每一間房咧都做咗呢一種
咁嘅窗簾盒啦，咁你用電話操控或者係語音操控，甚至手喐一喐佢就會拉返㗎喇，十分之智能嘅。咁嚟到我哋嘅主人房，270度嘅景觀面，望成一個山景非常之靚，亦都可以望到我哋嘅園林景觀啦，同埋城市景觀。咁我哋每一個戶型咧都係一個南向位，一個單邊位喎。咁佢嘅好處咧就係完全冇遮擋，你可以望晒所有嘅開揚嘅景觀啦。而且佢呢一邊嘅成個區域，呢個衣帽間成個區域全部都係贈送俾你嘅，加上呢個套廁咧係同我哋做到乾濕分離嘅啦，做得都非常之人性化。佢呢個設計，咁我哋成個112個方嘅4房2廳2衛帶埋精裝嘅呢個戶型就睇晒啦。咁我哋去睇下個總結啦。OK， 咁我哋總結下頭先睇嘅2個單位啦，分別係一個99個方嘅3房2廳2衛帶埋精裝修啦。咁呢一個咧就112個方嘅4房2廳2衛，亦都係帶精裝修嘅。咁佢哋最大嘅特點咧，我認為比較入我心水嘅咧就係佢嘅動態分明啊，即係佢嘅休息區啦，同埋佢嘅鬧區啦，分得非常之清楚，就好似頭先嘅99個方㗎啦，佢每一間房咧都隔得非常之開喎，咁就唔會打擾到互相休息啦。咁呢個112個方嘅單位亦都係，咁門口嗰間房咧，如果作為電競室使用咧，咁都會有啲嘈啦。但係同我哋其餘嗰3間房睡房去分區咧，一個休息區嘅靜區啦，咁樣分開。亦都係一個互不打擾嘅一個分區，非常之好用嘅。咁又講返我哋開頭講到嘅20幾年前啊，即係喺華發商都嗰邊背後睇到嗰個住宅啦。20幾年前嘅住宅，佢二手樓嘅價格咧都要去到2000幾蚊一尺。咁同樣係一個南灣片區，咁亦都係我哋呢個樓盤行過去咧，都係5分鐘嘅時間啦。咁非常之近，我哋一個全新4.0住宅南灣片區唯一一個4.0住宅帶埋全屋嘅智能家居啦、華為系統啦，有埋全屋嘅新風系統啦、格力嘅中央空調啦，交標亦都非常之高，都係一啲大牌子啦，同埋周邊嘅配套都差唔多嘅情況下，你又會揀邊一個呢？咁佢哋嘅均價咧，亦都差得唔多啦，甚至乎佢哋嘅二手價格仲更加高。如果你對呢2個單位或者係呢一個片區有咩想了解嘅樓盤咧，可以右上角加我 WhatsApp 或者係 WeChat， 我會 send 啲詳細嘅資料或者係價格俾你噶。咁今期嘅視頻咧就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係 Helly，我哋下期再見。